呢個咁睇得啦，似我呢只啊，師傅聽日嚟，師傅。得啦，係啊，好靚嘅隻閪質，我哋輕打。得啦，你拍啊，你拍好閪好。佢由大陸打到香港，佢哋兩個。有兩個師傅聽日嚟啊！我哋兩個對你一個，打20啊，有打過，條氣唔順啦，寶仔。大陸打到呢度。你又想打10分佢啊？我睇睇。輸咗錢。係啦，文哥。打得過啊呢只，輸咗錢就文哥，我隔一隔。呢只真係打得過。阿成哥未寫啊我哋啦有嘅。星，阿星啊，幫10分。好30。阿仔走咗嚟啊！我唔打啊！你唔打我打埋佢。你又打，大聲唔打。我打呢邊啊！我周老闆得10分，我打5分啦，30啦，好嘛？10、20、30得唔得啊？得啊！阿仔你做咗幾分啊？整5分啦。阿仔先咁40啊35，阿仔先10分啦。你點啊？唉，輸咗都打喎。啦，咁啊幾贏。得啦，35啦。10分啦。啊，10、20、30、40，就嗰做小正。我拍攝緊啊，你做啊，得啦。你打啦，冇打。咁打睇下嘛。啊？我拍攝緊啊。哦，就打咪就得啦。亂咗啦嘛，條右數都。亂咗都唔怕啦。你做你知道幫我都唔撚偏幫嘅。條須。而家就翻去喺度咁閪遲啦，我以為你幫嗰邊生埋你咋啦。誒，打夠50啦。冇，帶埋落去都唔怕咯。帶埋落去唔會判你輸嘅。啊，帶埋落去都唔怕。黃工啊，你知啦，生工啫。你做。2師兄3師弟一齊啊！而家。都話啲卒子落。得。你做。哇！你隻咁大嘅。你而家先知啊！如果唔係幫10分咩？黑色就倫哥嘅，紅色就阿寶仔嘅。俾佢師兄啊攞落嚟影得噶嘛。落嚟影啊，咪阻住你睇咯。唔係啊，唔緊要啊。仲有冇10分啊？仲有冇10分啊？5分、10分有冇？嗱，呢隻邊個唔論贏輸，我擺上網㗎。唔好。擺得。擺得啊！影埋個人先。影咗，誒呢個。2聲啊！呢個我唱歌啊！其實屌撚殘尿。兩個屌柒佢。嚇？冇成風。而家未有上下波，好似上波。阿寶嗰隻紅色嘅。真係如果開戲咧，唔揾佢哋兩個拍一套《西遊記》就嘥咗。係啊，嘥喎。係咪嘥咗啊？我聽日我咬住都開。不過俾佢咬添喎。啊！你拍套咩？你唔怕嘅人啊，有少少。跳兩啲佢走㗎啦。入牙嘅。都係頂住牙打交㗎，咬㗎，入牙㗎，咬㗎，咬住分開，咬㗎，哇，牙細細喎，咬盤啊！係啊，咬豆啊，咬爛都要佢賠㗎，個豆都唔知點賠，都唔知幾多錢。係啊，咬㗎，啊攬住跳開，我落嗰啲鬚俾人哋。邊個俾人落鬚啊？倫哥，倫哥俾人落鬚？嗰條須已經咬，黑色啊，倫哥嘅咩？係咬住跳開，繼續頂住牙打交㗎。都係黐住牙嘅。邊個做咗交警啊？唔知。指揮交通啊？你有見過着紅色衫去做交警嘅咩？企到咁高喎。都係黐住牙嘅。寶仔唱歌啦，有啲聲氣啦。咬嘅，呢個走都唔係得，黐住牙，頂牙嘅，
都係頂住牙打交走都唔買得嘅，死牙嘅。沉落去，沉落去空嘅。啱。又和，打住條啊！一開個絲嘅，有紅嘅揸唔關啊！佢同我揸尾嘅嗱，啊嗰同我揸，哦絲咩頭黃嘅嘢頭黃，打死就玩頭啊！打住。有冇咁埋啊？呢邊都係頂住牙打㗎，走都唔買得。有氣冇力。都係黐住牙打嘅。入牙嘅，咬嘅，快啲咬走佢啦！都係頂住牙打嘅。打住。都係黐住牙打交。我要把你嘅條腿關難嚟啊！我熟啊！打住，打死都玩頭紅啊！攬落去，未離開㗎。嗱，頭一個清清楚楚，得啦。如果昂多圈咧，我判你輸㗎啦，最好嘅。昂多圈你我係你三贏咗喎，啊而且贏咗，哎呀，好精神啊！贏咗，哎呀，贏咗。啊，佢叫個老。